第一樣嘢大家要知，可能你話，你而家先講嘅，但係你記住一個加息週期，當然我哋未必當初估計到加息加得咁急啊。其實喺加息週期裏邊咧，房託咧係好蝕張嘅，即係直接都講咧，其實大家要知道每一樣嘢發生咧都有啲利好同利淡。咁加息環境咧，房託係唔利好嘅。咁點去理解咧？第一樣嘢就係、如果即係大家買房託都係收息啦。如果我做個定期，我都有4厘幾，或者今日開始有綠債啊，我做個綠債都有4厘7半，我做個銀債有5厘，係攤薄咗資金咧，唔需要買呢啲嘅收息股嘅。第二啦就係佢哋嘅利息支出會大增，都增加得好犀利。譬如佢哋個可能借貸比率2成3成嘅話，其實當個利率由0變5厘，你要記住喎。其實雖然最近美國未加息，但係美國10年期國庫債券咧其實都係4厘幾喎。再貼近啲嘅話咧，如果大家係留心 HIBOR 嘅話咧，咁要好小心。過去啲個零禮拜咧升咗厘幾喎，咁所以其實個利率嘅負擔咧係好重嘅。第三啦，就係將個投資物業計翻現值嘅時間咧，嗰個 cap rate 咧其實都係高咗好多。咁所以我就咁一數已經3個因素啦，已經唔講究竟經濟盛衰可能係我供樓供貴咗，我消費少咗，呢啲唔細眉細眼唔考慮。咁所以加息咧，其實對於當然我未必估到會咁，即係當中佢又有供股啦，又有CEO 去減持啲咁嘅嘢啦，咁真係要打 pat pat 嘅。咁我都無謂要幫佢。咁但係本身你會見到除咗領展之外咧，其實隻隻都唔好，因為喺加息環境咧，呢一個 sector 要小心啲嘅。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啲位咧，我唔夠膽再 short 佢 put 佢睇淡佢，因為真係跌得好殘啊！頭先所講嘅壞消息咧，都大致上浮現啊。但係你問我，如果嚟緊美國息應該都係維持高位不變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我要買股票我就未必即時會買 REIT 咯。所以我唔想偏幫領展，我只能夠講就係佢可能最差情況過咗去，但係你要數佢升，我又覺得未到呢個範疇，所以佢唔會係我嘅首選。我都係覺得你問我嘅話，汽車如果佢肯跌嘅話咧，我揀汽車股嘅，呢個係理想啦。講緊比亞迪啦，如果你話比較近磅啲嘅旅遊啦、豪賭啦，我覺得呢啲嘅真係夠姜買嘅，咁覺得要留底嘅，會唔會係另外就係收息嘅電信股啦，咁另外夠姜買嘅，會唔會係低級一啲內需股都跌得好殘㗎啦？係咪真係咁衰咧？我又覺得未必。咁所以數下都數到4、5、6個行業可以俾你揀。再有一啲譬如係3033科技股 ETF。博個恒指見底等等，或者收息嘅3190、3110呢啲，咁所以都好多嘢揀啦。咁變相就暫時就未數到係 risk 咯，呢個就係我呢刻嘅觀感啦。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，幫你洞悉大局，捕捉投資先機，即刻申請啦！